我要做個乞衣。佢躺平咗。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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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打台嗰個就係躺平。唔係啊，太厚啦！其實咧話就話薄搣，但係其實我見人哋打咧好多啲人唔係直插嘅，係叫做你緣分到去抌佢就自己會碌過去洞口㗎。我上次30蚊出咗一隻，係點做到？我哋晏啲 check 翻個 VCR 啊。點解啊？你仲有幾多？我而家得翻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。哦，你下次直接講剩翻35蚊得㗎啦。嗱，我覺得咧，呢個位可以用翻。真心咩？你試咯。人生冇嘢冇可能。生命滿希望，前路由我闖。然之後入咗隻復活筒咯，笑死！唔係啊，頂！冇事。大家打翻嗰啲留意啦，打翻其實係好有機會出到貨嘅，但係要留意翻隻嘢個擺位同埋即係佢會唔會佢如果隻嘢露，如果打翻嘅情況下咧，建議嗰件嘢咧係露咗半個頭過檔咧，或者佢重個位係喺檔出邊先好打翻咯。如果唔係打翻有個風險，因為如果一唔小心入咗爪咧，因為你夾佢後邊個位咧，夾起咗佢會揼得更加入。我試下披咗隻兔仔去壓住佢。唔怕唔怕，你打完呢度應該打多你打多180蚊就會出貨㗎啦。咁如果我補夾都唔出貨咁？揾翻長毛咯，即係揾翻你自己咯。我得翻10蚊咋，冇錢搭車翻屋企啦。最後一個。但係你攞緊我啲錢。因為我係乞衣。係，你今日啱啱着嗰件真係乞衣嚟嘅。我覺得有機會啊，可唔可以俾多100蚊我啊？不如我俾夠180蚊你打個保啦，好唔好啊？會唔會好啲啊？好啊，200蚊啊，200蚊啊！有我180嘅。玩完先啦，再唔好咁貪心啦。可能你180蚊會有奇蹟咧。治癒嘅聲音3.0。哇！死啦！條片已經拍咗十幾分鐘啦。我哋今日越拍越長啊條片。好啊！因為補夾有2次，所以我要喺呢個2次嘅補夾入邊。你首先打到補夾先啦，不如你而家200蚊咋？啊唔係，應該頭先有人累補240蚊係啦，即係你要玩多8-4蚊先會有補夾。揼地！我決定入個5蚊，然之後嗱，唔好夾起佢啊！你擺前啲嘢找啊，一陣間你小心夠鐘喎。我掹佢過嚟。其實可以後少少，其實咧呢台如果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你只要你覺得勾貼得唔得？勾貼或者你單爪撳落去，佢應該都會出咯。精彩 VCR。係啊，跟住夾臭咗。冇啊！我會喊嘅。可以前多少少太厚。
勁，可以前多少少。前多少？唔係，近自己啊，近自己少少啊！你越一隻爪篤落去，因為其實唔會咁易夾起佢㗎。哦，咁樣計唔計出啊？出啊，因為佢應該係燒咗布啦。係啊，個電眼燒咗布啦！哇，好犀利啊！掌聲，自己俾自己嘅掌聲，係啦，卡住咗，但係其實已經出咗貨啦。係啦。係啦，咁就應該用咗200幾蚊到啦，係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接住你。我哋係咪要用埋啲錢去啊？好，可以嘅。咁啊，妹妹話用埋啲錢睇下有冇機會出多隻喎。反正我哋今日都 over time 咗啦，唔緊要啦。係啊，因為後製真係好貴，我哋冇咁多錢請後製，仲要條咁長嘅片。又嚟啦！嗱，都係同一樣啦。你夾得厚就會有危險，會飛入去個窿度喎，好大個窿，所以你自己小心啲。好。係啊。我會小心咁入個窿噶啦。我會小心咁入個窿噶啦。哇！好成功啊！因為咧，頭先佢入爪嗰下咧，佢挨太近。挨太入啊！其實應該大家落爪個位，盡量向翻，即係當然要夾到目標物啦，但係就盡量近翻自己會好啲咯。因為入唔到爪。啲公仔只會越抌越入。你除非係成功打到脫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最好就近翻啲洞口，佢抌唔到咁入咧，佢有機會撞到背景會碌翻出嚟咯。入唔到爪啊！唔緊要啦。啱爪你啦！落去可能都唔啱。啱爪你啦！其實你可以試下夾鯊魚貓。夾隻中國貓。我唔想喎，但係。咁啊，咁你加油啦！因為其實佢呢隻咧就會易出啲，佢比較瘦啲啊。我知啊，但係冇啲字卡華咁勁咁肥啊！我想要字卡華。嗱，有機會啦，咁就。係啊，有機會啦。搏逼佢。有機會又再入錢啦。唔好入。嗱，有機會啦，咁就。係啊，你啲搏搣全部都唔搏嘅，點解？你試下唔好做到，即係講同做係兩樣嘢。唔係因為咧，其實我唔識搏搣嘅，我唔識打台嘅。其實你可以試下早啲易收，就已經可以做到搏搣，係啊，係啊，類似係啊，依下你早少易收，習慣早啲易收，係啦。習慣咗啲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又唔需要咁早嘅，你可以遲多少少。係啦，但係其實都係個感覺咯。你慣咗落幾多，因為台嘅落線速度，即係爪落去嘅速度唔同。你習慣咗隻爪落咗幾多之後，你收咧就會好啲咯。好薄咯喎！其實唔薄啊，你可以睇翻條片。如果對比上一下唔薄咯。個台好靚啊！其實你可以考慮下打隻蜜蜂。呢隻啊？係啊。我得翻20蚊咋。直上直落。係啊，類似咁樣。同埋你入爪個位，你記住近洞口，即係其實你唔好隻爪唔好對佢個腰，係對佢個頭頂。係啊。即係我甩過去。又唔使甩過去嘅，你直上直落，你抽佢個頭頂，佢都會。你抽起個頭頂，因為個天地佢會頂咗籮柚，其實佢撞落嗰隻復活蛋殼佢應該都會出。咁我而家應該對邊個位啊？對佢頭頂。都係耳仔。係啊，對佢頭頂位。咁樣。好，完啦。好，今日嘅測試完咗啦 ，total 用咗300蚊，成功出咗一隻。係啊，好似都整咗。係啦，其實我哋可以剩低用咗80蚊，即係 total 係應該用咗220蚊，用咗220蚊就係出咗一隻啦。好，
咁今日就係咁啦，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大家記得繼續 follow 我哋係啦 ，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跟住可以嘅話就俾多啲 comment 睇下係啦。另外之後可以拍得好少少啦，因為我哋冇乜製作經費嘅關係，拍得都係差係啦。咁同埋咧嚟緊有機會，希望多啲人 follow 咧，咁到時我哋可以搞下啲抽獎活動係啦。好，今日100蚊打台係失敗嘅，係啦。